喺異界漂泊無定嘅靈魂，你係時候甦醒，你要接受我對你嘅召喚。係邊個喺我長眠嘅時候騷擾我？我係咪已經甦醒咗？係啊，魔道士先生。歡迎你哋光臨異界嘅海洋。我個名叫做花寶蘭，係個引導者。加迪金四戰將之一，必士圖所做嘅次元迷宮叫做深海歧途。迷失嘅人成功突破其中嘅難關。但係佢哋要到幾時先至可以完全過關，去到異界海洋嘅盡頭呢？魔道士，係咪真係可以跳落去㗎？應該唔會有事嘅，真美都俾佢攔住喺上面啦。等陣啊，可能係陷阱嚟㗎。幸福了！幸福了，佢話冇事喎。好啦，小愛、小優，好似妖皮咁啊！甜班糖啊！照咁睇，我哋走唔到住喎。我哋而家喺雲層上面。唔係喎。而家我哋喺方格嘅入邊，咁樣嘅雲層世界一定係敵人出嘅難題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解開佢。而家咁嘅情形，應該唔會有咩危險。咪走啊！等陣啊！姐姐，佢硬死啦！伯爵大人，到底
底你話呢班人出咗條咩難題啊？你都係時候講俾我聽啦。我點知啫？你問下奧斯卡啦。問奧斯卡？係佢提出嘅，佢叫我今次俾佢出題考佢哋，咪照佢意思做咯。呢個奧斯卡做出乜嘢都一定唔俾我哋知道噶。嘿嘿呀，我只係主將啊，佢竟然唔理我，直接向百將大人提出要求。唔啊哎呀，我又有不祥嘅預感。小愛、小優，大家快啲走啊！係啊，睇下上面好似有啲嘢嚟緊喎。國務丁，進入戰鬥狀態。大家快啲翻入前廳裏邊先啦！又係伯爵嘅手下？唔係啊，唔單止係咁啊。全身紅色嘅？冇錯，我記得佢上次現身嗰陣，啲氣氛同而家唔一樣嘅。佢係咪換咗件衫呀？點解好似俾啲霧困住咗咁嘅？冇辦法可以喐到啊！小愛、小優，點解會咁嘅？紅色嘅霧有股邪氣啊！係啲咩法術啊？阿峰，開始喐啦！土壤子彈，我個力量。魔槍。解動，嗰支係魔槍。風扇葉以高速咁旋轉，吹動咗土壤嘅能量，係種靈與力量合而為一嘅戰法嚟。我已經決定用咩土壤子彈對付你啦！代表冇光彩靈魂嘅目錄，代表你唔可以重生嘅處女白，代表將一切凍結嘅冰藍，發亮啦！召喚獸，冰雹。好犀利啊！呢種就係魔槍嘅力量，利用土壤引發出咁大力量，仲可以將能量以召喚獸姿態顯現喺異空間。召喚獸對佢冇效啊！真係㗎？犀利啊！今次嚟唔係揾你。
又多咗一個敵人啦，我哋今次玩完啦。司徒，諗唔諗到辦法啦？我就算諗到計仔，身體都冇辦法可以喐得到啦，冇晒符啊！點解？我等你好耐，你點解要咁做？我由沉睡之中復活嘅目的，就係要同你決一高下。即管出招啦，我個好細佬。哥哥。你仲記唔記得嗰場直接影響我哋世界嘅慘烈大戰？嗰次點解我唔理死活衝向敵陣？點解我明知會死都咁做？你明唔明？係因為哥哥係個極重尊嚴嘅戰士。唔係，我嘅腦入邊只係諗住一樣嘢，就係你啊！諗住我？諗緊，俾着係你會點？俾着係你會有咩行動？我當其時不斷係咁諗，我哋兩兄弟之中，到底係哥哥我啊，定係你先至係最強？哥哥，我渴望喺戰鬥之中過關斬將，顯示俾世人睇我嘅劍術點都比你高一籌。可惜我最後都戰死沙場。只不過即使我戰死沙場，我意識仲未死。哥哥，你真係咁想分高下？我哋嘅世界已經俾混沌完全吞噬咗，我哋嘅所有嘢都冇晒，所以我亦都冇咩牽掛。原來佢哋兩個自己嘅家族都係俾混沌吞噬咗，佢哋都係受害者嚟。唔通阿峰嘅世界都係咁樣？嚟啦，細佬，同我決鬥啦！哥哥，而家嘅我即係依附喺劍上面嘅亡魂，你就用你嗰把利劍回應我要同你決鬥嘅要求吧！伯爵大人，唔知你覺得點呢？唉，我感覺到混沌已經着我身體啦。係咁嘅話就真係好啦。奧斯卡佢啊，真係一個壞心腸嘅人嚟啊！我哋始終都係好需要魔劍士。你唔出招嘅話，咁我就出招先啦！醒下啦，哥哥！真係有人想利用你嘅怨氣達成不可告人嘅目的嘅咋？唔通你連咁樣都唔明白？就算事實係咁，咁又點啊？哥哥，嚟啦！接我哋一招極怒之劍啊！好細佬，你就喺華麗玩嗰個擁抱之下，好好咁長眠啊！真紅嘅安寧曲。
嘅安確。係兩個好厲害嘅混沌能量啊！但係我咁辛苦整出嚟嘅深海砌圖就會俾佢哋破壞啊！點解次次都係咁？喺嗰個時候，哥哥，請你嘅靈魂安息啦。係咁，你就用你嘅利劍鎮壓住我嘅靈魂，等佢長久安息啦。哥哥，你而家已經喪失咗魔道嘅力量啦。相信我嘅劍可以令到哥哥你嘅靈魂得到安息。果然好劍法。你嘅劍係用嚟斬真正嘅敵人，我嘅好細路，我完成到嘅任務就交俾你，拜託你。哥哥。件事，你哋點啊？冇事啊嘛？我嘅深海砌圖實會渣都冇噶。哎呀，原來咁科學噶咋？說話唔係咁講啊，伯爵大人，根本就唔係化學，只係魔劍士同埋勢均力敵嘅敵人戰鬥，雙方都會放出足以摧毀整個世界嘅能量噶。大人啊，你要搞啲咁嘅嘢嘅話，應該事先同我商量一下啊嘛。係啦，得啦，我明啦。係咁點做啊，奧斯卡？魔劍士先生同黑色嘅風，呢個時候仲係唔適宜戰鬥，分開佢哋對大家有好處嘅。咁啊係，橫掂我而家已經食到好飽啦，係咁好啦，深海砌圖要去第二個階段。咁嘅，猛咁搖嘅。混沌。